近排咧，香港股票市場咧，恒生指數咧就似乎跌到一個新嘅低位啦。咁有好多朋友咧都會諗啊，究竟呢一個咧係咪應該開始投資嘅時機咧？喺市場上有好多朋友啦，開始諗究竟我係去投資買一啲單一嘅股票啊，定係其實買一啲基金啦，會比較可以做到一啲中長線嘅投資。過去呢2個禮拜咧，都有一啲客人啦，咁俾電話問下究竟嗰個基金市場調整咗幾多啊？因為咧佢哋都覺得喺出邊咧市場上其實冇乜投資工具，又似乎咧大部分喺YouTube 頻道講，除咗股票以外，都係比較多人講一啲叫派息基金。究竟嗰啲派息基金有冇調整咗幾多個 percent 呢？我都有同個客人講，香港個市場就喺恒生指數度做調整啦。但係整體咧，環球嘅市場咧，其實就唔係話變動得咁大嘅。咁而大部分咧基金咧，其實都有機會係環球性嘅投資啦。調整上咧係有嘅，但係就唔會好似單一股票或者單一市場咧嗰個波幅咧咁大。過去呢1年咧，我都比較多聽一啲比較年輕啲嘅客人咧嘗試去投資 Bitcoin 啦。近期呢幾個月咧，我都聽得比較多年輕嘅客人咧去學究竟咩係 NFT 啦。究竟點解有一啲藝人係啦，或者啲明星，其實佢哋都會去投資 NFT， 講到哇好容易就有賺過千萬咁樣。當股票市場或者投資市場其實嗰個波幅係正常，平時上上落落嘅話咧，其實就會有一啲朋友佢就會諗與其咁樣升升跌跌會唔會將少部分嘅錢去諗一啲而家新式啲嘅投資喺今次香港呢個恒生指數跌翻去9年前嘅低位，投資嘅時機啦，有一啲朋友會覺得時間就追唔翻9年前㗎嘛，係咪？咁會唔會都去諗下究竟有部分嘅投資其實呢一個價錢其實可以係去開始自己去做一啲長線嘅投資呢？咁我自己不嬲都好贊成啲客人呢，就做每月嘅投資啦，平均成本法啦，咁每個月以唔同嘅價位去做啦。如果你話近期嘅市場係調整有啲超過10% 嘅話，會唔會每個月咁樣去買？其實我哋都由一個低價開始慢慢去令到個價錢又再買翻升翻上去呢。咁有好多客人呢，佢都會有一個疑問嘅，就係究竟我喺銀行儲錢同我喺保險公司儲錢其實個分別係啲乜嘢呢？當然啦，喺銀行同埋保險公司呢，其實嗰個投資產品啦，嗰個工具啦，大家嘅收費咧都係唔同嘅。有機會可能買埋同一隻嘅基金，但係咧各自咧嗰個收費咧嗰個模式咧係唔同嘅。有啲咧係可能係前置式收費啦，有啲可能係後置式收費啦，有啲係每個月嘅收費啦嚇。我印象中咧，應該係喺1997年開始啦，係啦，保險公司咧就開始有一啲基金嘅投資戶口啦，就當然係包裝連埋人壽一齊，就以一個人壽保單嘅形式係啦，咁樣去幫客人咧去做投資理財。經歷過97嘅金融風暴啦。03年嘅沙士啦，08年嘅金融海嘯啦，跟住2015年又試過市場係有調整啦，直至到今次啦，今次嗰個調整去到呢個低位咧，某程度上同過去嗰幾次咧都有啲大嘅分別嘅，係啦。過去嗰幾次咧，其實可能
喺市場係啦，去到低位之後咧，其實未來嘅1至2年咧，個市場都一路係升市嘅嚇，而個經濟都係回復翻嘅，市場嘅信心係翻嚟嘅嚇。不過今次咧喺由2019年社會運動跟住喺經濟上影響咗好多餐廳啊、食肆啊嚇，好多人唔出街啊，跟住到新冠肺炎令到咧有好多政策上會限制咗大家出街啊。2019 6月開始到而家講緊咧接近係3年嘅時間啦嚇。咁你長期好多中小企或者好多食肆處於喺3年嘅時間裏邊少咗嗰個遊客啦，少咗客戶嘅收入啦，甚至乎有好多經營模式佢哋要改變啦。以前係門市賺錢啦，甚至乎喺呢2年都改咗係啦，去做一啲外賣先賺錢啦嚇。呢3年幾咧，好多行業裏邊咧，其實嗰個經營咧，其實都係有啲困難嘅。究竟個經濟個回復，甚至乎投資者嗰個信心係咪可以咁快就即刻反彈呢？當然冇人知啦嚇。恆指佢喺波幅上上落落之間都去到9年嘅低位嘅時候咧，某程度上呢個都係一個提醒啦，係啦。究竟會唔會應該去重組下自己嗰個投資項目咧嚇？10幾年前咧，我哋去讀啲理財策劃嘅證書啦，咁老師咧都教我哋要預留6至9個月嘅儲備啦，幫下人嚇。咁萬一咧有啲咩事，譬如失業啊，係嘛？咁咧就令到個人屋企個家庭經濟仍然可以維持啦嚇。不過咧，今次咧講緊係連續2年至3年嘅疫情咧，甚至乎有啲朋友啲又開唔足工啦。其實你話6至9個月嘅儲備係咪足夠捱過今次呢一個疫情咧？其實可能好多朋友都會失咗預算。網友啦，佢哋都會電郵嚟問嘅。其實我而家係45歲，咁我仲有20年退休。其實我應該點樣做財務策劃啊？我自己都唔係儲到好多錢喎，人工又唔高嚇。究竟我要幾多錢退休先夠啊？以前我哋都會即係好似去讀書係啦，老師教咁就幫佢計如果咧以你而家可以攞到出嚟每個月供幾多錢，跟住我哋再計埋未來預計嘅通脹，跟住咧就預計你呢個基金投資大約係譬如5厘嚇。咁究竟喺20年後或者30年後，大約你就預留到幾多錢做退休啦嚇？未喺疫情之前咧，嗰陣時我都會咁樣去同人客咧去安排去計劃。經歷咗08年金融海嘯之後咧，其實中間我諗如果大家有記憶咧，其實都有好多，譬如嗰陣時講歐債危機啦，另外跟住就前一輪嘅中美貿易戰啦，其實中間咧係有好多客觀因素咧，其實我哋作為一個普通嘅市民咧，其實就冇咩可以做到，係啦。咁真係每日睇新聞咧，其實似乎都係好多比較負面嘅消息啦。咁咧甚至乎呢幾年係啦，咁又有啲朋友突然間又諗想移民喎，可能對佢哋成盤嘅 financial planning 財務策劃咧，嗰個 planning 咧係完全係唔係嗰回事嚟嘅。淨係講退休呢樣嘢好簡單，我記得喺20年前咧，嗰陣時幫啲人客儲錢退休咧，啲人客係真係同我講越退休唔使儲咁多錢，因為咧我第時退休咧我就會返大陸，大陸啲嘢好平，係啦，所以咧Miss Charles 你幫我計咧退休嗰度我唔使計咁多嘅每個月，係啦。中國個經濟起飛啦嚇，咁而家中國嗰啲生活指數都唔平得過香港啦，如果你喺大城市係啦。
而家咧啲人客咧，佢哋就會諗可能移民去台灣啦，係咪？因為台灣比較平㗎嘛嚇。咁有部分又會移民去英國啦嚇。咁你話加拿大、美國就不嬲都有㗎啦嚇。咁啊，甚至乎而家多咗啲人客可能會諗係啦，泰國啦係啦，澳洲都有啲人客諗嘅係嘛。咁變咗咧，有好多嘅變數咧，係啲人客咧係喺呢2-3年之間咧，突然間就Michelle 我要移民啦，係啦，我2個月後走㗎啦嚇，去英國啊咁，係就同10幾20年前大家要慢慢做 planning， 慢慢去儲錢，慢慢去處理嚟緊 future 嗰個安排咧，其實嗰個做法好唔同。其實呢2年咧，好多人客有好多人生嘅變動咧，某程度上我都覺得佢哋幾夠膽識嘅，係啦。好多時我同佢哋傾偈，佢哋都真係好多都係為仔女啊，所以就去外國啦。咁但係佢自己都未必揾到工㗎，未有工㗎。咁但係就可能買咗香港層樓啊，咁跟住就去咗先啦嚇，去到先至慢慢再安排啦，慢慢用嗰筆錢去處理啦咁。如果喺今日嘅 timing 係啦，加上嗰個股市又係9年嘅低位嘅話，你問我究竟呢一刻我哋應該點樣去做 financial planning 咧嚇？同埋今時今日做 financial planning 咧，都同20年前唔同咗，係啦，因為強積金都有咗20年啦嘛，係嘛？以前冇噶嘛，而家每一個打工仔啦，係啦，咁起碼都喺退休裏邊咧儲備咗幾十萬啦，係啦，喺個戶口度啦，變咗我哋幫佢哋計嘅時候咧，某程度上喺今時今日咧，其實我都偏向未必係同佢哋做咁長遠嘅儲蓄計劃嘅，係啦，通常我都會比較建議人客係做一啲5年或者10年嘅短期嘅去逼自己儲錢嘅投資嘅方案啦，係啦，因為好多客觀環境嘅因素令到佢哋人生有好多 planning 咧係突然而來，而令到佢哋有好多改變啦嚇。以前冇咁多政治或者你話好似而家個健康疫情嘅問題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比較簡單係啦，就同個人客計如果你健康個職業係穩定嘅話咧，咁你咁樣儲30年咧做退休咧都 OK 㗎啦嚇。咁但係咧，你話經歷喺10零20年裏邊咧，有唔同類型嘅政治或者係投資因素啦，甚至乎加埋今次嘅疫情咧，其實好多變數，我自己覺得係啦。咁當咁多客觀嘅變數嚟嘅時候咧，其實人客係真係需要去有個儲備嘅。不過咧，嗰個儲備咧，我覺得可以未必需要框死自己係30年要點做，或者係40年要點做，係啦。我覺得可以靈活一啲，係啦。5年做完之後，我再睇下當時投資市場有啲乜嘢嘅項目，或者當時投資市場，因為年年保險公司都會出新計劃㗎啦，究竟又有啲乜嘢嘅計劃去做，可以令到自己嗰個投資個方案咧可以靈活一啲，係啦。因為20-30年前咧投資選擇唔多，客人嗰個想法亦都比較簡單，因為生活冇咁多客觀因素影響得到。但係今時今日咧，事實上我覺得無論健康啦，無論家庭啦，政治啦，其實有好多因素係令到人客咧對未來嗰個想法有好多唔同嘅觀念。好似近期我有個朋友，佢話佢預計3年後都想成家移民，因為為咗仔女讀書。咁佢呢3年就要即係努力儲錢啦，咁樣做一啲比較靈活啲嘅5年或者一啲係10年嘅中長線投資咧，其實就我覺得對人客嗰個彈性度大啲。以前嚟講咧，人客最大機會改變佢 planning 咧，就係屋企有人嘅健康出咗問題啦，所以佢要動用一筆大嘅資金啦嚇。
第二就係婚姻狀況唔同咗啦，可能個配偶行開咗啦，或者可能係離婚啦，咁變咗個人客佢整體成個 financial planning 都要重新去預算嘅。但係咧喺今時今日咧，人客真係需要更加多不同時候嘅靈活投資啦。太靈活嘅戶口，某程度上對人客嚟講咧，又真係儲唔到錢嘅，係啦，因為太容易喺銀行攞到出嚟嘅錢，就點會做到投資啊？嚇，保險公司攞錢就冇喺銀行攞錢咁容易，就冇得話喺攞提款卡咁啊可以攞得到嘅。所以有陣時我都覺得唔需要喺咩手續費而去做比較，反而係如果你真係有心想逼自己喺一個時段裏邊去儲筆錢嘅話咧，某程度上我覺得保險公司都係一個好同埋安全嘅平台，係啦。咁你咪做一啲5年或者10年嘅投資咯嚇。無論銀行嗰個經理又好，或者你話保險公司嗰個保險顧問都好，老實講，大家都未必保證5年後或者你10年後佢仍然喺度嚇。不過個重點係你真係逼自己儲到筆錢喺度嘅時候咧，到時候自然你亦都會遇到一啲專業嘅保險顧問或者專業嘅銀行經理，佢哋又會喺當時當刻有當時嘅產品去提議你點樣去 reinvest 或者係 refinance， 再去做其他你自己心目中想做嘅事情。所以咧就我會覺得可能做一啲5年或者10年嘅投資 account 咧，其實咧就可能個彈性大啲。我好記得20年前去學財務策劃嘅時候咧，有一個 Sir 佢就講，佢話咧佢咧就個女出世嘅時候，佢就用幾萬蚊去買一隻基金，咁佢就覺得咧只要佢一路都保持唔買走，係啦，佢就相信咧30年後咧依筆基金咧都會有一定嘅增長嘅，係啦。總之佢堅持自己唔好喺中間買出買入，係啦，我都同意嘅，係啦，因為長線投資暫時以歷史嘅記錄嚟講係啦，你 worldwide 市場都係 OK 嘅嚇。不過嗰個銀碼唔會係一個大嘅銀碼咯嚇，你冇可能 lock 你大部分嘅錢 lock 30年㗎嘛嚇，你可能只係 lock 少部分嘅錢嘛嚇。咁所以如果你話我仍然想用時間去做投資嘅，當然可以啦嚇，冇揾一啲覺得比較安全啲嘅投資項目，冇做30年咯。但係喺相對比例，如果你想喺5至10年裏邊有一筆靈活錢，自己可以去為自己將來一啲 future planning 去再做其他嘅策劃嘅時候咧，呢個 timing 係啦，5至10年去做個儲蓄，逼自己每個月係啦出糧就扣錢，出糧就扣錢，到5年後或者10年後，其實你又會不自覺地眨下眼咁就儲咗筆錢喺度啦。咁到時筆錢究竟愛嚟結婚啦，定係愛嚟買樓啊，定係愛嚟買其他嘅投資項目，唔知道係啦。不過咧有儲總好過冇儲咯。今日咧我仲同大家講下我自己對財務策劃嗰個睇法啦。20年前同今日係有啲唔同嘅嚇。如果你咧對呢一方面都有其他意見嘅話咧，歡迎你喺留言話俾我哋聽啦。我哋嘅內容咧係有價值嘅話咧，歡迎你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下次見。